喺九型性格裏邊咧，有一個性格嘅人，成日都同我講：唉，我點都估唔到佢做乜嘢，點解佢咁情緒化㗎？又咁又咁，究竟佢做唔做到嘢㗎？嗱，我今日講嘅咧就係九型性格裏邊，我哋認為最有個人特色、最藝術家脾氣嘅四號仔。四號性格嘅人咧，最大嘅特色就係好中意表達自己嘅感覺、自己嘅感受。佢好多時都俾自己嘅感覺同自己嘅感受牽連嘅，所以嗰日開心咪好似風和日麗咁咯。嗰日突然間唔開心咧，好似個天要跌落嚟。四號性格嘅人好多時都比一般人跌咗落去自己嘅情緒嘅深淵裏邊，所以究竟佢係咪成日都係受壓咧？唔係，呢個只不過佢慣常嘅狀態。不過健康嘅四號咧，好多時咧都會利用佢咁細緻嘅感情咧，做到一啲藝術啊創作嘅工作，所以佢都揾到食嘅。但係有陣時咧，當啲情緒好澎湃，又或者佢已經好努力去做嘢嘅時候，得唔到人嘅欣賞，唔覺得佢好獨特咧，佢就會短暫呈現四號去咗邊個位啊？佢就會突然間去咗二號性格喎。嚇，點解會變咗咁中意幫人？傻啦！佢嗰個時候只係覺得啊，我咁突出，你都唔欣賞，我不如努力啲去討好你。咁嗰個時候咧，佢就會做晒所有嘢都係迎合你嘅意思喎。你話叫佢行左，佢就行左；行右就行右。哇！你話不如你改晒嗰啲嘢，好好，我改晒嗰啲嘢。不過呢個唔係真相嚟嘅，佢只係想短暫得到你嘅欣賞同埋支持，但係好快當佢回復翻佢自己嘅狀態，就會覺得你都唔欣賞我嘅，你都唔錫我嘅，甚至好多時都會覺得自己好委屈，好似太過刻意為人服務。你記住啊，二號好中意為人服務，佢為人服務係享受嚟嘅。不過一個四號因為想討好你而為你服務咧，記住係短暫嘅，同埋咧，你攞咗佢嘅嘢係要還噶。佢第二日就會話：你知唔知我為你付出咗啲乜嘢？我從來都唔煮飯噶，我為你煮咗好多餐飯啊，我同你焗咗好多個蛋糕。咁所以四號受壓去二號，雖然好似好討得人歡心，不過呢個唔係一個佢真正本然嘅狀態。咁但係調翻轉，如果一個四號成日都俾情緒玩，其實自己都好攰，亦都可以講最後係一事無成，更加表達唔到自己獨特之處。所以你會見到四號咧，如果佢好堅持揾到自己要嘅嘢咧，佢好快就自在噶啦。即係話佢唔跟世人要佢做嘅嘢，佢行佢自己行嘅路，佢咪自在咯。咁喺自在嘅時候，佢就會呈現九型性格裏面最有自律嘅 number 就係一號仔。哇，四號去一號就精彩啦！佢嗰陣時佢嘅人會變成點啊？佢就會好有規律，好有章法，佢做嘢會有準備，佢甚至會對自己要求好高。其實好多出色嘅藝人或者藝術家，甚至係一啲我哋叫寫作嘅人，其實佢哋裏邊嘅情感咁豐富，佢係一個四號。但係點解佢出嚟啲作品咁精彩？就係因為佢已經去咗一個自在嘅狀態，佢仲攞埋一號嘅做嘢認真啦、嚴謹啦、有章法啦、肯睇 deadline。咁如果睇緊呢個視頻嘅朋友，你係一個四號仔，你發覺你真係攞唔到一號嘅優點，係時間你要好認真諗下，你而家做緊嘢會唔會唔係一樣你自在嘅狀態呢？